想問下咧，即係你有提到話打工仔要將 career 當成一個 venture portfolio 咁去營運，咁其實呢個係咩意思？以前嗰種思維咧，就100%壓住落一間公司嗰度，跟住按部就班咁樣每年升嘅職係啊，升職加薪啊，咁一級一嗯，級咁上去嘅。呢個思維咧，可能已經唔係應該咁講，就因為 AI 世代裏邊咧，已經係俾個循環應該打破咗㗎啦。因為嗯，而家啲人咧，基本上唔需要睇年資，因為你要嘅 knowledge 學就白鹿頭先所講，基本上而家已經係俾 AI 透過呢啲太商品化，你裏面你只要問得中連 prompt，佢基本上可以短時間內教識晒。你需要知道嘅嘢，亦都同時之間需要兩手準備嘅。有一個就係主要你嘅 basic income，咁嗰份助體去應付你嘅日常開支啦。咁同時嗯，之間你哋亦都要部署一啲，譬如話如果投資 portfolio 裏邊，你假設係50%或以上嘅係穩健嘅，咁其餘嗰另外嗰40幾個 percent 可能係去做啲 venture 高風險啲嘅配置咯。譬如點配置咧，就係去自己揾啲未來興起嘅行業，你先做啲 study 先，去揾下佢哋嘅痛點係乜嘢，跟住主動投誠去寫。哇！我睇過你呢度，其實我 apply 我以前份工嘅經驗咧，呢度應該點做點做。喺 LinkedIn 或者各大嘅媒體 social media 裏邊咧，相信你可以揾到嗰啲人嘅，或者主動俾份 proposal 佢咯。其實你哋即係科技佬都認為啦，嚟緊嘅世代入邊咧，最重要係要做一個叫 skill staking 啊，即係技能堆搭嚇。技能堆搭呢樣嘢，我前喺其他書都讀過。咁我想問一問，其實喺 AI 嘅世代最重要邊幾個 skill 要堆搭埋一齊啦？喺呢個 AI 世代咧，最緊要做嘅第一樣嘢就係 AI 同埋 tech literacy，就係話你要知道邊啲工具可以最快佩戴到你嘅 outcome 出嚟。譬如話你想嗯，做邊啲設計嘅，咁我知道用一系列嘅設計工具，我要做啲 analysis 或者寫曲嘅，咁我嗯，知道我邊幾隻嘅 LLM 去用嚟寫曲係最方便快捷。另外，亦都好重要嘅咧，就係 domain expertise。你要了解到個行業嘅痛點，同埋嗰個 commercial sense。你要知道行業嘅痛點，同時之間點樣幫到公司慳錢，點樣去賺錢。呢樣嘢係係。暫時 AI 取代唔到嘅。仲有一樣嘢啦，AI 咧係冇感情嘅。雖然阿伯樂之前都所講過啦，假設有啲濕碎嗰啲 deal 咧，pretty much 都係 AI agent 做啊。而呢啲大單嘅交易咧，或者係過千萬嘅交易咧，人都係想要翻自己做把關嘅。你冇理由揾個新嘅 AI agent，雖然佢好叻，但係冇理由會放心俾佢去簽一單幾千萬或者好大嘅雕。咁大嘅 deal，梗係最好揾個人去把關啦。